我哋屋企咧之前咧係用呢隻風扇燈嘅，呢盞燈咧係貓姨姨之前揀嘅。佢嘅好處咧既係燈又係風扇。貓姨姨咧就話咧買咗佢咧就唔使另外買個坐地風扇，慳翻啲位置，適合香港呢個寸金尺土嘅地方啊。可惜咧用咗5年之後咧佢就壞咗啦。佢風扇嗰部分咧仲正常運作，但係燈咧就有時時着時唔着，所以咧就要換個眼新噶啦。我哋咧就買咗 E-Night 900呢盞燈，佢全白色嘅，個樣都幾簡約。因為咧要揾師傅上嚟裝，所以咧順便咧將睡房嘅燈咧都換成呢啲風扇燈啊。換咗呢盞咧 S2001，呢兩盞燈咧都係 IoT 物聯網裝置嚟嘅，佢哋可以駁上網啊，你就可以用手機控制佢哋。佢哋咧亦都可以接駁落其他智能家居系統入邊，好似 Google Home、Alexa、米家，透過有觸屏嘅智能音箱咧嚟控制，又或者透過語音助理咧去聲控佢哋嘅。呢條片呢，我哋會睇下點樣安裝、設置同埋使用佢哋。最後呢，會有個簡單比較佢哋兩個不同之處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舊嗰盞風扇燈壞咗之後呢，我都上網做咗啲研究嘅。喺 Amazon 呢都揾到呢啲智能嘅風扇燈，佢哋呢都 support 呢個 Alexa 嘅智能家居系統嘅。不過呢，就發覺你尺寸比較大，擔心呢唔知呢運唔運到嚟香港。所以最後決定呢都係淘寶買。呢兩盞燈嘅售價呢就大約800至900蚊嘅港幣。嗰次呢貓姨呢就兩盞一齊買，咁就有個300蚊嘅折扣。運到嚟香港呢，你就要揾師傅呢去安裝噶啦。個安裝費呢大約每盞就500蚊到啦。不過可能呢個師傅呢嘅收費都唔同。你哋可以揾你哋相熟嘅師傅呢問清楚個安裝嘅價錢啦。如果你哋冇相熟嘅師傅呢，你哋可以試下呢透過啲手機 app 去揾噶。呢個呢就係 C98個盒啦，都幾大盒噶。佢就話支援米家呢個 app 啦，同埋支援一種叫 Sneezer On 嘅燈掣嘅。呢種燈掣嘅意思係 Smart Lighting is always on， 即係長期呢為啲智能燈咧供電啊，等佢唔好斷線。如果你用普通燈掣呢，你熄咗個燈呢，嗰個智能燈呢就會冇反應噶啦。裝咗呢種專為智能燈設計嘅燈掣之後呢，你就唔怕呢個燈呢因為冇電呢就會 offline。個燈掣咧就會透過藍牙咧同個智能燈溝通，去控制開關同埋光暗嘅。呢盞咧就係另外一盞 S2001，盒上邊咧有啲功能嘅簡介啦，好似可以調校光暗同色溫啦，有小夜燈模式啦，同埋可以用手機 app 同語音控制。自然風模式，仲有個反轉循環風，可以將啲空氣咧抽上天花板嘅。據說咧係用嚟打邊爐嗰時用嘅。盒入邊咧有晒呢個燈嘅配件啦，好似個支架啦。呢條電線呢就連住個燈嘅主體啦，說明書同埋遙控器，吊住盞燈嘅中間嗰條棍，仲有笠住燈頂嗰個蓋。咁而家就睇下師傅點樣安裝啦。首先呢，將條電線呢穿翻落支棍入邊，跟住再上溫佢啦。你一見到透明呢接埋咗呢嗰啲就係風扇葉嚟噶啦。之後呢，就喺天花板上邊呢 mark 翻個支架嗰啲螺絲位啦。上溫啲拉爆螺絲之後呢，就駁埋啲電線去。吸埋個燈罩之後呢，咁個安裝呢就完成噶啦。個遙控呢有張膠紙呢隔開咗個電池嘅，要掹咗佢呢個遙控器先至有電。第一次用呢，你要將個遙控器呢同個燈呢配對嘅。個方法呢就同時撳個燈掣同個 M 掣，之後放手，個遙控器呢上面粒燈掣呢就會閃下閃下。如果你聽到盞燈呢發出嘟一聲呢，就代表連接成功，就可以用噶啦。而家呢就到 S2001啦，佢面頭呢個蓋呢可以拆出嚟嘅，方便你清洗個風扇葉。呢個呢就係佢嘅底座啦。橙色嗰3個位呢就用嚟接駁電源，中間啲圓圈呢就係連接呢個風扇燈嘅主體嘅。個樣呢有啲似呢啲電熱水煲嘅接駁位喎。咁就跟翻底座啲窿位呢轉翻4個窿啦。咁跟住呢就將個底座呢安裝喺天花板上邊。因為我哋唔想個風扇呢喺正床上邊，所以就將佢移咗位，中間加咗條電線。最後將成個風扇咧懟上去，再扭實佢，咁就完成安裝噶啦。完成咗安裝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用個 remote 咧控制眼燈噶啦。右上角呢個就開關掣啦，右邊第2粒咧就控制色溫。你可以選擇黃光、白光或者介乎兩者中間嘅色溫。右下角呢就係較光暗啦。左下角呢就係小夜燈模式，開住嚟瞓覺呢都唔覺得殘眼噶。左上角呢就係風扇嘅開關，對下角呢就係夠風扇嘅大細嘅，總共有3個檔次俾你揀。響3聲呢代表風速最大啦。S2001一個 remote 呢其實差唔多係一模一樣噶，不過呢係左下角嗰粒燈呢就唔係小夜燈，而係啟動自然風模式。
所謂嘅自然風模式呢，就係模仿自然風，時大時細，吹得你比較舒服咁樣啦。如果你用呢兩盞燈嘅智能家居功能呢，你就要 download 翻 eNight 個 app 呢，就去設定佢哋，又或者用米家個 app 呢都可以設定到嘅。你喺嗰兩個 app 入邊呢，揀 Add Device 或者添加裝置，揀翻你風扇燈嘅型號，大約等1分鐘到呢，佢就接駁成功噶啦。佢哋兩個 app 呢，界面上呢有啲分別，但係功能上呢都大同小異嘅啫。都係可以校色溫啊，校啲光嘅大細，校呢個小夜燈模式，同埋 set 時間呢幾時開幾時閂。風扇方面呢，同樣可以 set 開關同埋校時間掣啦。如果係 S2001呢，仲可以校呢個自然風模式，同埋頭先所講呢，將啲風向上抽嘅打邊爐模式呢，都要喺個 app 裏面 set 嘅。remote 呢就控制唔到嘅。如果你有啲智能音箱呢，好似小愛同學、Echo 同埋 Google Home 呢，你仲可以用語音呢控制呢兩個風扇嘅。佢哋對小愛同學呢個支援最好。基本上呢 set up 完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動喺小愛同學上面出現噶啦。你可以用語音指令去開燈同閂燈。小愛同學，來啦！開燈。好的，搞定啦。小愛同學，我在。開風扇。客廳設備已經開啦。如果你想開其他的設備，要告訴我房間哦。小愛同學，幹嘛呀？關燈。小事。大致個操作呢就係咁啦。除咗語音控制之外呢，你都用 touch screen 呢控制眼燈嘅，好似開關同埋調呢個光暗，但係呢就控制唔到把風扇嘅。如果你想駁埋 Google Home 呢，你就揀 Set Up Device， 跟住揀 Works with Google， 跟住就揀 eNight 或者 Me Home， 輸入翻你個 login name 同 password， 咁呢就可以用 Google Home 呢控制你個風扇噶啦。但係呢兩盞燈呢同 Google Home 呢就好奇怪嘅，個開關掣呢就唔係燈個開關掣，係風扇嘅開關掣嚟嘅。變咗你叫佢開燈呢，佢就走去開風扇。但係校光暗呢都 OK 嘅，操作到。可能呢要等呢個 software update 呢先至有正常嘅操作嘅體驗啊。至於 Alexa 呢都同 Google Home 嘅 set up 呢都差唔多嘅啫。你 skill 嗰欄揾翻 eNight 或者 Me Home，log in 翻呢就 OK 噶啦。log in 完呢，你就應該會見到一盞燈噶啦。如果見唔到呢，拉到最落，撳 Discover， 咁佢呢就會 search 呢，佢會唔會有啲新嘅裝置噶啦。但係佢同 Google Home 呢都係同一個問題，就係個開關掣呢就係風扇嘅開關掣，唔係燈嘅開關掣嚟嘅。變咗呢，你只可以用語音呢控制風扇嘅開關，唔可以控制燈嘅開關嘅。睇下將來嘅 software update 呢會唔會解決到呢個問題啦。現時燈呢，你只可以喺 Alexa 上面呢控制光暗。S2001 呢仲有獨特功能嘅，就可以駁埋呢個小米手環嘅。你可以選擇呢，當小米手環呢偵測到你瞓着咗之後，幫你熄燈熄風扇，或者校去自然風。裝咗呢盞燈之後呢，有晚呢我就喺廳度剪片啦，剪下呢就發現火眼燈呢突然間自己熄咗，入到房呢就發現貓姨姨瞓着咗。原來手環呢自動幫手呢熄咗眼燈啦。呢個功能呢都幾實用，同埋你可以 set 呢離開屋企嘅時候呢熄燈熄風扇，返到屋企附近呢就開燈開風扇。至於蘋果嘅 HomeKit 呢就揾唔到呢兩盞燈，我諗呢就唔可以直接呢用 Siri 嚟控制佢哋啦。如果你用 Siri 控制佢哋呢，就要加多一嚿嘢。呢嚿嘢叫做 Hoops， 佢係一個智能家居設備嘅匯集器嚟嘅，將啲設備呢集合埋一齊，再放俾 HomeKit、Google Home、Alexa 去管理嘅。如果你中意 DIY 嘅話呢，你可以 download 一個叫 HomeBridge 嘅 software 去自己 set up 一個 server， 咁你就可以用 HomeKit 同 Siri 呢控制呢兩盞風扇燈噶啦。除咗 macOS、Windows 同埋 Linux 之外，HomeBridge 呢仲可以裝喺呢個 Raspberry Pi 上邊嘅。呢啲機仔呢用電量就低啲，環保之餘呢慳翻啲電費啦。喺度做個簡單嘅比較啦。C98 呢個風力呢比較強，同埋運咗起上嚟呢比較靜，但係價錢呢就貴少少。S2001 呢個風力呢就弱啲，同埋校到最大嗰時呢有啲嘈嘅。但係呢佢就有個獨特功能，駁埋小米手環，可以幫你自動熄燈。除咗上網買之外，市面上呢燈飾鋪呢都有呢啲風扇燈賣嘅，價錢呢就由1000幾蚊至到2000幾蚊。但係呢我就唔知道佢哋呢有冇呢個智能家居功能啦。同埋呢我見到一隻呢好似 S2001 嘅迷你版咁嘅，佢就話呢用翻家居嘅燈頭啊，唔需要揾師傅去安裝。S2001 呢有條官方嘅操作同埋安裝影片嘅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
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覺得呢條片咧對你有用咧，麻煩你俾個 like 留個言啦。最好就 share 條片俾你朋友睇啦，同埋訂閱佢頻道。左手邊仲有2條片嘅，你睇下啱唔啱睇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